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網上好多人介紹緊金田嘅居屋啦，咁啊最主流就係話，哇，金田嘅居屋應該搶崩頭啦，樓價又升啊，咁啊供應有限啊，有好多唔同嘅需要配置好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實際上留俾真正抽居屋人數量唔多啊。咁大家要我又插嘴啦，唔好意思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後邊嘅居屋咧，其實供應量都好大㗎。嚟緊咧有好多萬個居屋係會供應到嘅，喺唔同嘅地方。咁其實我喺度奉勸大家咧，其實買居屋嘅原則係咩咧？就係第一容易上車，容易上車，即係5%啊，咁銀行或者10%嘅樓價，咁銀行咧又可以一定咧係俾你上到會嘅，咁呢個係居屋嘅好處啦。咁另外咧就係、居屋咧係原則上係3個字啦，平靚正，即係又平又靚又正，咁啊幫助我哋香港人上樓。咁呢個係一個基本嘅原則嚟嘅，所以我哋喺揀樓嗰陣時咧，一定要揸住呢3個字，平靚正，夠唔夠平，夠唔夠靚，夠唔夠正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啊無謂啦，因為嚟緊咧嗰個大灣區嘅經濟咧會形成一個咩格局咧？依家仲未清楚啊。咁啊，究竟會去到咩嘅磨合到去到咩程度咧？呢個其實咧大家都未講清楚。但係有一點咧，我喺呢度順便提一提就係話，我哋而家其實咧人面過關，我哋唔需要證件嘅喎。我哋過香港關唔需要香港身份證啊，國內關咧唔需要回鄉證，我就人面識別就得咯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將來會唔會其實咧就咁一塊面咧過一個關就搞掂咧？甚至咧，好似我哋超市無人超市購物咁樣，啜一聲就過咗去。咁如果咁便利嘅話咧，對兩地嘅樓價會有個咩影響咧？呢個咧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考慮嘅因素嚟嘅，好嘛？喺呢度希望有個大家有個安居樂業嘅好嘅計劃，安居樂業好嘅計劃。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